之後成日仲生。哦，咁但係太陽咧，佢需唔需要好猛烈嘅太陽㗎？其實我覺得佢可以半曬下我嘅，曬得下嘅。係啦但係即係佢中意乾燥地方。係咯。好似薰衣草一樣啫嘛，人哋會唔中意係話潮濕㗎嘛。哦。薰衣草有時特別多都會爛嘅。哦。明白明白，好啊。咁幾錢啫？呢隻就會貴少少，因為要荷蘭的。係咩？呢個荷蘭啊？荷蘭靚啲嘅，我不過大陸嗰隻。係啦。因為大陸嗰隻包花束咧，就一開個嘴好似窿窿地啊已經。切，成日叫你入，你又唔入。我頭先新界有人種㗎，而家冇人種啦。哦，係咩？以前新界有個2、3、4月咧種好多愛麗絲㗎，又有白色，又有黃色。哦，白色㗎。 3、4月啊？而家冇咗啦，而家佢都唔種。哦，唔種添啦。唔種啦，而家佢都將嗰個種嘢翻頭種啦，種完即係種爆算啦都。我喺大陸，我喺淘寶買過啊，咪就係窿咯。窿啦，未曾深愛已無情啊。係啊，佢唔同嘅，因為始終係荷蘭。咁荷蘭最靚，新界最新鮮。哦，係咩？哦，因為冇經過。佢真係冇雪過，同埋冇制過水啊嘛。嗯，你啱。車路大陸都而家成日都窿嘴啊。啱。開窿啊！喂，好啦。好，幾多錢啊？一個